前咧就有朋友仔就問到啦，我係點樣發現佢有蛋㗎？生咗粒蛋出嚟係完全冇預警嘅情況之下生出嚟㗎。Hello， 大家好，我係 Fanny。今集一齊拍片嘅呢一隻係老大饅頭。饅頭咧係一隻東部嘅白紋陸龜，而且咧饅頭係一隻泡乸嚟㗎。喺分享今日嘅內容之前咧，先同大家更正翻一件事啦。咁喺之前我就有講過，饅咧佢有2粒蛋啊嘛。咁後期咧睇翻佢之前睇醫生嘅 record 咧，睇翻嗰個記錄咧，先至發現原來咧係我自己誤會咗。咁後期咧再同醫生再 confirm 一次咧，原來佢只係有1粒蛋嘅啫。咁今集咧就係想同大家分享一下饅頭咧，佢終於成功自己生咗粒蛋出嚟啦！耶！好啦，而家咧先嚟見證一下今日嘅日子先。日睇未到咧？今日咧係9月20號星期六，太好啦！恭喜你啊！終於成功生咗出嚟啦！但係咧，佢生咗粒蛋出嚟咧，係完全冇預警嘅情況之下生出嚟噶。喺我今朝起身咧，出嚟準備放龜嗰陣時咧，一打開佢嘅刨窗門咧，就發現佢已經生咗粒蛋出嚟啦。但係粒蛋咧已經係俾佢壓爛咗噶啦，個殼咧係壓扁咗啦。但係咧出奇地咧，個蛋黃咧係完好無缺噶咯，仲可以拎得起嘅，超搞笑咯！不過點都好啦，成功生咗出嚟咧就係好啦。咁喺呢段期間入邊咧，大家都辛苦啦。好啦，恭喜你啊！之前咧就有朋友仔就問到啦，我係點樣發現佢有蛋㗎？平時我自己咧就會有一個筆記咧，去記低佢哋每日嗰個狀況啦，包括佢哋食咗啲乜嘢啦，有冇便便啦，有冇屙尿啊，佢嘅精神狀態啊、活動力啊嗰啲咧，我自己咧都會去逐樣記低咧，每一隻嘅情況咧，我都有記低啦。所以咧就係呢一啲咁嘅筆記咧，去幫助咗我發現到佢哋有唔妥啦。同埋咧，佢哋有冇蛋咧？就算我哋經驗幾老道嘅前輩都好啦，都唔可能憑我哋嘅肉眼咧就可以判斷出佢哋係有蛋㗎。佢哋有蛋咧，確確實實咧都係需要去睇醫生，醫生照咗 X-ray 先至確實到佢哋係真係有定冇啦。但如果係呢個卵泡滯留嗰啲嘅話咧，X-ray 咧係睇唔到嘅。咁呢個咧就要做超聲波咧先至係有呢個準確嘅答案嘅。咁跟住落嚟咧，過幾日等我哋呢邊天氣穩定翻啲咧，我都會帶佢去做多一次呢個詳細嘅檢查啦，確實佢真係冇事啦，咁我先至會完全放心啦。喺呢度都要叮囑翻大家朋友仔啦，當我哋發現龜有咩唔妥嘅時候咧，盡快約一個特寵嘅醫生去做翻個評估啦。因為我哋主人其實可以做嘅嘢咧，其實都係好有限啦。佢哋有蛋嘅呢段期間咧，我哋主人咧可以做啲乜嘢咧？佢哋有蛋嘅呢段期間咧，咁佢哋嘅補鈣咧係比平時更加重要啦。咁我哋都要確實佢哋嘅鈣係真係有食咗落去啦，或者鈣水係真係有飲到落去啦。曬太陽啊、補鈣啊、補水啊，呢啲咧都係好重要㗎。同埋咧，盡可能每日都要抽時間逼佢哋多啲喐動啦，唔好俾佢哋長時間定格唔喐啦。因為咧，佢哋喐動多啲咧，咁某程度上咧，對於佢哋生蛋嗰陣時咧，都會係有好啲嘅。咁就好似我哋人類咁樣啦，多啲喐動咧，對於呢個生產嘅過程咧，都係會有好大嘅幫助啦。係咪啊？另外咧，就係佢哋生完蛋之後咧，我哋主人咧都要盡量去留意下佢哋嗰個精神嘅狀態啦。佢哋嘅精神狀態咧，喺佢哋生咗蛋之後咧，都係好重要啦。如果佢哋生咗蛋之後咧，佢哋係感覺到係好虛弱嘅話咧，呢個情況咧就唔係太友好啦，咪盡可能盡快去睇醫生啦。佢哋生咗蛋之後咧，佢哋嘅補鈣咧，其實同樣都係好重要㗎。不過有啲可惜咧，佢粒蛋一生出嚟嘅時候，因為佢唔係生喺沙盤入邊啦，咁係佢自己刨出嚟邊咧，佢生出嚟嗰陣時咧就已經係壓爛咗啦。跟住落嚟咧就去放水啦，加少少電解俾佢補充翻呢個體力先。然之後咧就再去影嗰個泡龜蛋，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好咧，呢邊咧就放水俾佢舒緩一下先。你做得好好啊，恭喜你啊！終於成功生咗啦，大家都可以安樂晒啦。
咁你而家晚咧去浸緊水補充水分呢段時間就同大家睇下呢個炮龜蛋咧。其實我都係第一次見炮龜蛋，但係咧其實佢生出嚟嗰陣時咧就已經係壓碎咗嗰個蛋殼啦。因為咧佢生呢啲刨出入邊咧硬啦，咁佢生出嚟嘅時候咧，加上佢嗰個底甲啦，同埋佢嗰個裙邊啦，佢壓碎咗咧，其實好多時都會有呢啲情況嘅。除非佢哋生喺沙池，如果唔係咧，壓碎嘅機會咧其實都好大嘅。不過點都好啦，總之順利生佢出嚟就好啦。咁我呢段期間咧，終於都有覺好瞓啦，好似煎蛋。佢食啦。咁我今日咧俾咗少少佢啦，有啲龜糧咧俾佢補充翻啲蛋白質啦。跟住咧有油麥菜啦，同埋番薯葉啦，仲有啲桑葉啦。因為咧佢近排嘅食慾咧就幾反覆嘅，所以咧我就冇幫佢撈草粉，因為之前我試過撈咗草粉之後咧，成兜都唔食就走咗去啦。佢今日咧就啱啱生咗一蛋出嚟咧，所以我就冇撈草粉啦。咁就希望佢食啲啦，等佢補充翻啲營養先啦。而家睇嚟嘅咧，佢嗰個精神狀態咧，大致上都冇咩特別嘅情況嘅。咁頭先就啱啱同佢即係俾佢浸水補充翻啲水分啦，然之後咧就俾啲嘢佢食下咧，咁佢都肯食嘅。希望佢食得幾多得幾多啦。咁如果佢肯食嘅話咧，就俾啲嘢佢食啦。咁就盡量都係等佢哋休養翻嗰個身體啦。咁望住我，晚咧就好得意。佢食緊嘢嗰陣時咧，佢咪好中意我影佢嘅。你乖乖地食啲啦，你好叻啊，你做得好好啊！好啦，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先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多謝大家咧呢段時間對阿曼嘅支持啊！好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